入屋問咳嗽，醫生眉頭皺。以前啲中醫一聽到入嚟咳嗽，哇頭都痕，因為咧佢涉及到好多問題，風未清啦，佢會咳嗽啦；陰虛咳嗽啦，肝火旺會咳嗽啦，涉及嘅問題比較複雜。我哋而家教大家一個穴位先止咳先，呢個穴位叫中府穴，叉住個手個窩窩嗰度最凹嘅地方，按咗佢，一個穴位即時可以止咳。有句話，關注藥膳灸可以幫到自己，幫到屋企。如果你也想了解非遗药膳灸，我把我36年的經驗都濃縮到這本藥膳灸入門手冊，涵蓋50種解決方案